食得嗌菜嘅你嚇，年廿九而家先嚟頂，冇晒位咁滯咯。阿貴啊，攞啲菜單過嚟啊！嚇，又有屙屎，咁多屎嘅，嚟緊，早頂我啦。嗱，呢個菜單啊，前頭啊，嗱，我哋咧有呢個 steamboat 嘅，有 BBQ 嘅，有嗌菜嘅，睇你自己點嗌啦嚇，嗰日啊，唔愛花生啊 ，OK，早唔愛花生嘅，攞走。你哋幾個人？10個人啊！嗱呢個咯，你睇呢個刨嚟刨去刨好年啦，好正啊！嗰啲嘢9999，1000蚊都唔使啊！steamboat 啊都有嘅，我哋有啊火，我哋有呢個湯陰啦，我哋有呢一個藥材啦，我哋呢個豬骨啦，我哋好香嘅，邊度會臭嘅？個肉好臭，你個口就臭。阿貴啊，攞嗰啲肉出嚟俾老細睇下，好香啊啲肉。嗱，你自己聞下啦。嗱，自己聞下啦。聞下啦，臭啱嘛？想臭都難啊！點解啊？因為我哋係喺安心肉店嗰度攞貨噶嘛，冇臭味、冇病豬、冇抗生素、冇生長激素、冇瘦肉精，總之買得開心，食得安心。喺佢哋店裏邊又乾淨又舒服，仲有各種各樣嘅選擇。唉，係咪好嘢？唉，就呢個啦吓，要幾點嘅？4點、8點、10點啊，冇啦，4點啦吓，早啲食咗啲過年啊嘛吓，要俾訂金先啊。誒，我是話豬蹄咧，香氣圍一圈，以時齊團圓。